我媽媽細細個就同我講，女仔可以唔化妝，但一定要學識煲呢個桃膠雪燕糖水，膠膠圓圓補充咗，皮膚都會潤好多。我每個禮拜都習慣煲翻2-3次俾我老婆飲，塊面仔啊紅卜卜，唔使化妝都好似18歲咁。嗱，下邊兩位啊就將詳細做法分享俾大家，想學嘅小妹咧記得點讚收藏起身啦。首先我哋喺大碗度加入半袋嘅銀耳同埋30克嘅做國米，用清水浸發嘅3粒鐘以上。跟住將40克嘅桃膠、12克嘅雪燕分開嚟裝，避免佢哋泡發嘅時候咧黐埋一齊啦。呢度記得要加多啲清水喎，因為嗰兩種食材啊係特別吸水嘅，如果我哋加水量唔夠嘅話，就好容易泡發唔夠徹底，形成中間夾生噶啦。跟住我哋冚翻個保鮮膜，放喺雪櫃冷鮮個格浸發嘅12粒鐘以上。嗱，桃膠同埋雪燕咧，其氨基酸、膳食纖維同埋膠原蛋白係好豐富嘅，尤其係佢仲含有獨特嘅植物多糖，所以佢唔單止可以幫助我哋 keep 住皮膚入邊嘅水分，而且對於嗰啲30歲以上嘅女士補充咗流失嘅膠膠原液，非常之有好處嘅。話咁快就浸咗12粒鐘噶啦，哇！大家睇睇。啲桃膠同埋雪燕泡發率幾高，同未浸之前咧已經大咗10倍有多噶啦。幾粒嘅雪燕就浸出嚟一大兜，仲拉埋絲添。而且浸出嚟嘅桃膠咧 Q 彈彈，做過米又軟軟糯糯喎，真係睇到都想食啊！咁因為你話我買嘅呢啲食材咧品質係比較高嘅，幾乎冇乜腥味，亦都唔邋遢。所以我哋用清水洗乾淨佢，咁就 OK 嘅啦。跟住我哋準備6粒洗乾淨嘅紅棗，用氣滑器輕鬆挖出啲棗核之後咧，就係切成片，咁樣食起身啊就冇咁燥熱噶啦。然之後再將浸好嘅銀耳剪碎佢，盡量剪得碎一啲喎，咁樣就更容易煲出啲膠質噶啦。